咩係 A 餐啊？ A 餐係一個以一個蛋一套一個飯係一個套餐嘅。做咩呢個叫 A 餐嘅咁特別嘅？因為以前有三個餐嘛，A、B、C 餐嘛。而家得 A 餐啫，而家。係啊。B 同 C 咧去咗邊啊？B 同 C 食咗落肚咗。哦。幾好啊！呢啲要炸到。先米辣椒仔啊，射啲醬油啦，少少啦。呢個就係 A、B 餐。咁特別嘅呢個咩醬嚟嘅？醬油。幾多年咗啊？歷史有40幾年，呢個有30幾年。叫咩名啊？個地方？宋海威大士頭，食翻呢個刺身啫，呢個就係大士嘅心嚟㗎啦。